故事劇場，小鳥如何教會我們堅持。喺一片大森林入邊，有一隻雀仔想學識飛翔。每當佢展翅高飛嘅時候，成日都會跌落地下，心入邊充滿咗沮喪。小鳥嘅媽媽就鼓勵佢話：唔使擔心，跌倒係學習嘅一部分嚟㗎。小鳥決定唔放棄，每日都堅持嘗試，跌親之後又爬返起身。即使風再強，佢都唔會退縮，因為佢知道只要相信自己，就一定可以飛起嚟。終於有一日，小鳥喺一陣微風吹起嘅時候，驚喜咁樣發現自己可以喺天中翱翔啦。小鳥感受到飛翔嘅自由同埋快樂，呢一個就係佢堅持不懈嘅成果啦。呢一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無論遇到幾大嘅困難，只要有堅持同埋勇氣，最終都會迎嚟成功嘅一刻。想聽更多故事，可以致電27778899撳2字，或者喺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